係上次拍咗長頸鹿嘅特點嘅人啦。咁今次咧我就會介紹禿鷹嘅。咁禿鷹係我覺得非常特別嘅一隻動物嚟嘅，因為佢係識飛嘅。咁咧我就俾一隻正常嘅禿鷹俾大家睇下佢係飛出去嗰陣時嘅樣係點嘅。咁大家見到你炮彈出去嗰陣時就已經係飛緊㗎啦。咁嗱，大家見到佢飛啦。咁佢飛咧，咁咧佢憤怒嗰陣時咧，佢係會咁樣飛落地，然之後慢慢升翻上去，再飛落地，再慢慢升翻上去。咁而家就俾第二隻你哋睇。咁咧第二隻咧就係埃及禿鷹。咁你見佢個樣咧有少少爆炸咁樣嘅樣咧，咁你就可能會認得翻佢呢個埃及禿鷹啦。咁大家見到啦，佢同正常禿鷹都係冇兩樣嘅。咁咧佢都係咁樣嘅。嗱，啱因為我唔想死咗，所以咧我今次會俾佢睇緊。其實我一路加速咁樣落去嘅。咁佢加速到某個點嗰陣時咧，就唔會再加速噶啦。因為咧，我就要慳少少時間，所以我就唔會俾你睇晒嘅。咁咧，啱啱埃及禿鷹啦，然後咧就係偶像禿鷹啦。偶像禿鷹咧係一個咧個頭上面咧有嚿嘢咁樣嘅禿鷹嚟嘅，咁咧就可以俾你睇下佢飛嘅樣啦。咁大家見到佢咧咁樣咧就係見到佢頭上面嗰個頭髮係點嘅。咁咧我就係都係好似上次嘅原因咁，因為要慳翻少少時間咧，所以就唔會出事太耐嘅。咁咧，俾大家睇下第四隻嘅禿鷹。咁咧，其實我得4隻嘅禿鷹嘅啫，所以咧，我得翻最後一隻嘅禿鷹。嗰隻禿鷹亦都係我最中意嘅禿鷹。呢隻叫做機械禿鷹。機械禿鷹咧，佢咧就係喺後面咧就會有個火箭飛，就會好似加快咗速度咁。其實個速度都係一樣。不過我就覺得佢比較型，所以我就非常中意佢嘅。嗱，咁大家見到佢好似上次嗰啲禿鷹咁樣都一樣，不過見唔見到後面有嗰啲火箭咁樣噴喺度？嗰啲就係火箭整出嚟嘅火。好啦，咁大家期待下次嘅介紹獅子嘅。咁獅子咧，我就下次咧咁就會講俾你聽佢有咩特性啦。咁獅子我暫時得2隻啫，所以咧下次就唔會講到太耐嘅。